紙，呢個亦都你都清楚啦。兩張電白紙點樣用，因為一級你都做過㗎啦。一張前一張後夾住個髮尾，將個髮尾擺喺個心嘅中間貼住佢，跟住個頭型捲落去。一級你咪咁樣做啊？第一隻，但係跟手第二隻咧就唔係貼住佢啦。跟手第二行嘅，好似個八字咁樣，響呢個心嘅一半斜出去。我講話好似攞個八字咁樣嘅，有冇人睇唔到啊？可唔可以理解為三角形咧？可唔可以理解為三角形？可以話三角形又得，咁你好似個八字咁樣，中國數目字個八字咁樣擘開嚟分又得。嗱，咁樣嘅原理係咪令到佢哋出嚟條界冇咁死啊？直頭冇界咯。係咯。呢個啱我哋。嗱，我就會用綠色心，即係卡啦咁樣，你會睇得清楚啲我點樣排啊。如果全部用黃色心咧，可能你好混亂啊。咁電嘅時候咧？真實電嘅時候。電嘅時候，梗係同一隻色啦。嗱，第二隻又喺呢邊，又係心嘅一半向另外咁樣，係咪好似將佢擘開咗佢啊？好似丫叉咁樣擘開咗佢。嗱，又係同頭形成直角將佢梳出嚟啊！唔好掹直晒佢，又唔好全部咁樣瞓低晒佢，全部係直角將佢梳出嚟。呢個方式好講求你清唔清楚頭形嘅直角啊！如果你低啲高啲咧，你就會排到歪嚟歪斜，或者啲罅咧好緊要啊！係咪好似個八字咁啊？呢個中國數目字個八字咁樣擘開咗佢嘅。咁第三行我又會由呢兩隻心嘅中間開始，攞翻一個心嘅闊度同厚度，即係唔多於3寸啦。你讀過一級都知㗎啦。厚度亦都係按照翻你用個黃色心啦，又係唔多於1寸厚嘅頭髮啦。嗱，將佢梳直咗佢，朝住頭型嘅90度將佢梳出。嗱，我又係用翻黃色嘅電髮芯啊。咁一陣我哋做嘅時候係跟你呢隻色啊？跟我啦，跟我一模一樣啦。明白。跟住又再扯出去咯喎，即係話我又會咁樣，好似個八字咁樣擘開佢，見唔見啊？全部斜斜地咁攞嘅，唔係攞直去，係斜出，又係頭型直角梳出嚟。又係頭型直角雙去。捲落去，依邊又係斜出去嘅，又係同頭型直角將佢梳出嚟。
位置又係差唔多嘅，又係喺頭頂起步，即係話我又係喺呢兩個心嘅中間，咁咪唔會形成一條好死嘅界咯。砌磚咧就俾一個中長度嘅頭髮用嘅，即係啱啱可能短過膊頭少少，好似佢呢啲咁嘅長度啦，佢呢啲咁嘅長度啦。砌磚嘅意思係咪即係第一個啊？第一個頭平排，係嘛？而家呢個叫砌磚喎。你哋第一個頭叫做基本電髮啊嘛，你哋第一級嗰個係啊短頭髮用㗎。即係話而家你哋已經學識咗長中短，已經唔同咗，個長度都有唔同嘅排法啦。咁如果長頭髮唔可以用呢一個方式咩？你去到後邊咪知咯，後邊會好拱㗎。唔係有啲人覺得我唔中意中間條界咁死，即係咁。如果你咁樣卡冷咁樣，咪會令到佢即係頂位嗰啲位置唔會咁死咯，就識條界。其實咧，你要睇翻佢嘅頭髮嘅長度，佢嘅層次。咁好多時可能如果有啲長頭髮，唔代表佢頭頂都係齊執噶嘛，未代表係長噶嘛。咁佢可能有層次噶嘛。咁你可以混合都得嘅喎，頭頂用砌磚，後邊用蛇仔都得嘅喎。哦，即係同樣你如果你覺得佢兩邊嘅頭髮短，但係後邊頭髮長嘅，你可以將佢基本同埋砌磚又可以混合埋嘅喎。冇限定一定虧死，我一定要成個頭都咁樣排嘅喎。電頭髮就係咁得意嘅喎。造型我諗可能都係講緊係你點樣去將啲捲髮去混合咗佢嚟用啊，令到佢砌造一個髮型跟翻佢個髮型走啊。嗱，去到第5行，因為要有5隻，同頭先第4行一樣啦。我喺耳仔嗰度加多一執，加多一隻心。呢個啱啱喺個滴水個位嗰度。